乜鳩都傾，乜鳩都啱，粵語人嘅粒嘅粒嘅粒，高 up 繼續夠啱。好，歡迎收睇呢個鳩噏頻道啊！喂，今日請到我哋嘅唔係介紹自己先，我係 Kim 啊，我係黑哥，我係 Gary，你叫瀟灑喎，我係人我名嚟嘅，我係人性啊！大家好，今日我哋終於有嘉賓啊，瀟灑哥啊，我嘅啟蒙老師，邊方面先？黃戰士。品德啊，同埋各方面嘅人性啊，所有係啊，都嚴重啟蒙老師係啊，真係嘅。你係幾時見佢啊？開始？我係19年咯，喺珠江道識噶嘛。點識啊？講下。19年，我當其時我係攝影師啊嘛，同事係啊，同事，佢係 DJ 嚟嘅，咁我間唔中落去客串下，影下相咯。其實咧，都係撳下嘢嘅啫。因為當時我哋下邊係即係女仔比較多啊嘛，即係嗰個廳係女仔比較多。你2樓嗰度係咩啊嘛？係啊，個都多，2樓都多。其實成棟嚟講都多嘅嗰個場係，但係佢1樓個大廳嗰度咧就比較多啲網紅 feel 嗰啲。哦，咁啊係，19年嗰時特別係先。嗰陣時你做 DJ 多唔多？唔係你都喺嗰度做㗎。係啊。你唔喺嗰度翻工。我19年嗰陣時唔係，我未係19年。19年未係。你喺辦公室嘅，但係我係20年21年先至喺嗰度嘅。19年嗰時未，所以我去嗰陣時已經冇咁多你講嗰啲。你遲我半年啫嘛。冇唔止半年係嘛？半年啫嘛。哇！你半年就起多起成咁啊喺嗰度，但係冇阿瀟灑嗰時咁精彩咯，我覺得嗰陣時嘅。有冇遇到啲特別靚嘅女仔？即係真係印象好深刻嘅。係我遇到定係個場？即係你遇到咯，你做嘢嗰陣時。我見到啦，但係就我自己接觸過比較冇咁多咧，係翻做嘢啊嘛。喂，你講嘢保守咗喎而家，我而家幫我打下格仔先。我係有飲嘢，唔會避忌嘅，係有咩奇遇嘅話會分享。咁即係有冇遇過啲即係自己覺得 OK 嘅女仔？即係我自己係識到嘅。係啊，識到嘅，真係識到嘅，比較 OK 嘅。我諗先，咁當然都會有一個半個係有加微信嘅，即係其實就但係就冇個點深入了解到，即係太好嗰啲。咁我好好奇嘅，即係通常點搭訕啊，點識啊，即係好似大家，即係佢係客人嚟嘅。佢客人嚟嘅，應該係客人啩，或者係咁唔清楚嘅身份啦，就肯定唔係喺度做㗎啦。係應該客人嚟嘅。咁有類似1、2次經歷嘅，就咁你畢竟我做呢行咁有時啲女仔過嚟問下你歌名係咩啊？點唔知佢係有意無意啊？可能真係純粹問歌名啫，我覺得就係啊。但係當然係開心嘅，開心嘅，係開心嘅。咁你靚女嚟㗎嘛？咁你會點覆佢啊？即係直接話歌名俾佢聽係冇可能嘅事情㗎嘛？都會話俾佢聽嘅。咁我肯定加個微信先嘅。話喂點樣搞㗎？呢啲咁噼里啪啦咁我不如係咯，有交 WeChat 嘅方式咁。大家再傾下偈，其實都多嘅係嘛？唔算咯。咁1個月嚟計，其貌不揚咁邊有吸引力？瀟灑哥未入狀態喎，瀟灑哥唔係咁嘅喎，瀟灑哥。唔係1個月嚟計，1個月嚟計有幾個啦可以？我諗翻先，時間太耐。其實咁諗得肯定唔多㗎啦，係咪先？如果多嘅話就唔係咁問歌嘅有1晚會問幾多首啊？1晚啊，幾首？即係1、2首啦，其實係幾個女仔接觸啫，係嘛？我諗好奇怪喎，喺嗰度咁跑個 DJ 台都問你呢首咩歌？唔係當時好個 DJ 台就喺佢知㗎啦，一樓嗰度，係一樓，係啊，貼住嘅啫嘛。係啊。唔係，但係佢擺張台喺度，因為佢冇舞池又冇繩，咁好難問到你。我經過佢平時話佢去 toilet 啊，都會經過我 DJ 台啊，係佢知啊。有冇啲人問喂廁所喺邊啊咁樣？都有啊，但係肯定有㗎啦。即係你話啲番薯肯定唔會嚟㗎，係自己搞馬便啦。女仔冇人耐心話俾你聽嘅，冇人叫咩斟酒嗰啲嘢㗎嘛，嗰啲就冇嘅。斟酒其他場會遇到咯，即係將道呢啲都有啲 high 卡就冇啲咁搏嘅嘢。即係其他飯區嗰啲會有啊，叫你幫手斟酒，攞菜單嚟啊！即係你喺個台上邊嗰陣時喎，講緊係啊，會遇到呢啲咁奇葩嘅，即係叫你斟酒，攞餐台咪問你攞，幫佢攞個果盤，即係當你個有試過，以前試過係。
喂，咁你嗰陣時即係遇到，喂你真係心喐嗰啲女仔，你會點識？佢有冇行？其實只會怕醜有啲。佢有冇行過嚟問你歌名？咁你會點？即係我其實都係止於情發於禮嘅啫，係啊，即係喺個台上默默咁望住佢，或者會自己揀啲好聽嘅歌，可唔可以吸引到佢注意力咁咯？但係結果係唔得嘅，無補於事。唔係，咁你有冇用啲咩實際行動啊？如果真係好中意嘅都會嘅，會行埋去咯。喂，你今晚歌得唔得啊？但係原來佢係唔識聽廣州話喎，咁啊仆街啊呢個！咁你知我啲國語啊幾普通㗎啦。我就好簡單粗俗嘅啫，我嘅套路就係工作上啦嘛。靚女話你好靚，我可唔可以幫你影張相？咁通常都會願意嘅，係啊。咁影完之後我就加翻個 WeChat 啦，咁我 send 翻俾你啦。咁樣係啊，跟住接下來就係喂有冇興趣一齊玩啊？咁跟住就咁樣拉過嚟咯。即係你又話幫我影相，跟住你又問佢啲歌好唔好聽。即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套路。我點算啊？你嗰啲海報點啊？你個海報你講好好睇，我頂。你玩 Marshall 啊嘛？哇！呢排你都學粗一點，一樣。其實都係每個人爭個開場。你冇可能一行過去。我呢排都 OK 啊！你睇我都 OK 啊。你睇下。咁其實我黑哥嗰啲套路係 OK 嘅，我嗰啲套路咪最正常啫嘛。係啊，咪就係行翻啲主流嘢咯。咁你佢一般佢中意噶嘛，佢都想睇翻自己幅相噶嘛，係嘛？佢一定會加啦。跟住你再去深入啲咯，我幫你 P 佢，仲開心啲。係啊，有好唔係好多都係話，喂，你不如俾翻我 P 啦，我自己 P 啊，即係佢哋。即係信我你。唔係佢哋係每個人有自己唔同，即係有啲話啊，我中意 P 到大眼啲啊，有啲人我中意原來真實少少噶嘛。咁你哋啦，未即係冇呢啲光環啦，你攝影師咁嘅 DJ 嘅情況下，咁你點到咧？不如問下你自己啊。我啊，唔係呢個問題 OK 嘅。係啊。你咪成日坐辦公室嗰啲咯。光環呢個詞用得好啦，即係其實大家都係借住自己個份職。係啊。係。如果你粗俗呢個呃食啦，即係呃條嗰啲咁上下嘢啦。如果去玩咩？即係唔係話我喺度做嘢咁可能你去其他場玩啊咁嘅情況，你係即係會點去搭訕咧？通常咧呢啲情況即係講我本人係啊，不過我肯定會第一時間揾個 friend 去死先嘅。即係揾嚿番薯啲咁樣啦，咁啊等佢衝埋去，即係佢抄到攰完之後啦，唔使追手，但係佢揾個肯定係個樣貌係俾自己，即係可能即係件事啊，啲人差少少，幫幫手啊，咁樣點啊，先去等佢衝，等唔怕死勇士過去出咗手先，跟住再到自己嚟。如果佢得就唔使啦，唔使咁多。如果佢唔得先再到我嚟咁樣，即係起碼有個比較，我同佢都覺得係嘛。啱先佢咁衰，而家終於換翻似翻個人嘅，咁可能性嗰度會高啲。但係呢啲策略唔係成日用得㗎啦，係嘛？好少啊，係嘛？同埋有試過咯，有試過。咁我哋4個咁樣，你叫邊個去啊？綠色仔啊，綠色咯，係點嚟點啊，點冰冰啦。即係唔係咁會殺人嗰類問題啊？好難啊！即係我覺得，即係你玩開嗰扎，我都覺得好難揾啊！你點揾個？咁樣死過去先啦，咁咪係咯。你呢個策略難啲。即係例如我哋4個依家出咗去飲酒，你會先揾邊個去先啊？咩就你啦！我知啊，我知你哋一定係會揀我先。唔係我知道，唔係你哋係一定。唔係，我知道你哋3個一定係揀我先㗎啦。唔係即係嗱，其實咧我揀黑哥又唔係瀟灑即係嗰種諗法嘅。不過黑哥嗰樣咧，我覺得比受女仔歡迎。係啊，佢個人風趣啲。係啊，所以即係點解即係你如果真係話要揀一個去先，我就肯定揀黑哥。即係如果我哋4個一齊出去飲酒咁計啊，係啊。但係我哋都唔係啊，冇咁衰。黑哥啲睇落去就有啲即係啲女而家中意啲蚊燒線嗰啲啊。唔係冇咁大殺傷力，可能係殺傷力嘅意思唔係話，即係佢個樣比較即係和善啲啊，冇咁花。即係冇咁壞咯，誠懇啲啊，個表隱藏得好啫。係呢個大家知。唔係我知佢有啲經歷發生過。唔係你哋3個咧，其實咧就係好似阿瀟灑哥講嘅，尤其是阿 Kim 啊，佢就係先擁個番薯出去先，撩咗翻嚟啦，再自己度喂
我今日啲肌肉得唔得？佢就係嗰種啦，佢就係嗰種啦。走嗰時啲女同我講：喂，你個 friend 好好玩啊，我哋走啦咁樣。係啊，你個 friend 幾得意喎，我哋走啦咁啊。係啊，咪就係咁咯。唔關事嘅，我呢度唔關事嘅。咁你係點啊？跟住嗰陣時，因為你比較大膽啫，都係。其實Hugo係佢好大膽嘅，好大膽嘅，好大膽。唔係，其實好細膽。表面上我哋睇落去，好似我同阿 Kim 好似話好勇敢，好唔怕醜嗰啲。我怕醜。其實一到真係實戰嗰下咧，我哋就會淆底嘅。我係咁樣嘅，我真係，除非係飲到50%以上啦。唔係瀟灑哥，你我識嘅你。但係Hugo嗰啲係冇事嘅，唔需要係任何嘅輔助嘅。係真係唔需要，不過見你唔使飲酒，唔使食。阿 Kim 啊，講下你自己啦，你自己係。其實我從好細個開始就開始啦。啲女去識你？唔係，去識女仔。去搭訕抄牌咯。我從都唔係好細個嘅，訓練自己咯，因為嗰陣時。即係嗰時未有微信嗰陣時已經開始做呢樣嘢。QQ 啊 QQ 同埋呢個電話，即係發短信。嗰陣時就17、18歲啦，即係訓練自己係刻意咁樣訓練，每日就要喺地鐵站嗰度，即係放學啦，就等抽10個牌先翻屋企。真係嘅，真係遲咗半年，因為以前怕醜啊，係因為以前怕醜，即係以前同女仔溝通，你會覺得驚，咁就訓練，因為好似睇鬼，即係驚鬼咁樣，就刻意睇鬼片，睇到你唔驚噶嘛，我就係抄牌抄到同女仔傾偈會可以自如啲，咁啊同我同學就每日放學就喺地鐵站度3點半學嗰陣時就報到5點6點左右先翻屋企，一日抄過10個。你好彩係以前細個，按照依家咁嘅規定，你已經俾人拉咗噶咯。點會啊？公馬罪有咩？咪抄牌，咪好有禮貌嘅，同埋嗰陣時就好多人放學，咁放學搭地鐵嘅嘛都係，咁肯定見到靚嘅就先去啦。咁啊同我同學就我去先，跟住到你，跟住到我，跟住到你。你係讀書嗰陣時嘅，都係揾翻學生嗰類嘅，係揾學生，即係都係做校服嗰類嘅啦，都係。就大家咁你攞咩方式啊？你話我依家訓練緊自己啊咁啊？咁係咯，咁直接去咯。可能我傻喎，係我話你好靚女，我傻啊，我傻嗰 friend 其實唔係，即係就治療緊，就真係直接有禮貌咁樣去咯。話喂hello 可唔可以俾你聯繫方式我啊？咁樣做個 friend 啊，或者都係咁樣嘅啫。即係我誠懇啲嘅方向，成功率咧？成功率就幾開啊？幾開啊？成功率10個嚟講咁樣係82啊，82開。唔係有啲好搞笑嘅，因為以前興特兵咯，有啲又以為我搶嘢嘅。係啊，嗰陣時係有呢啲嘢㗎，特兵我你搞我妹啊咩？因為嗰陣時我讀嗰間就都唔會話十分乖嘅啲學校，見到套校服咁樣，佢都驚你嗰啲咧。即係我嗰校服睇就知衰嘅，比較衰咯，標誌性比較即係唔會話唔係嗰啲名牌，即係嗰陣時都係唔係名牌高中，即係一睇啊，即係比較爛仔嘅學校咯，都係專出古惑仔啊，技校咯，簡單啲嚟講，技校普遍都衰啲啊嘛。因為嗰陣時啊，真係試過喺對面馬路見到個女仔幾靚嘅，咁同個 friend 跟住佢，你大嗌喺對面馬路，冇加個微信咧，喂尾係揾個，因為我喺對馬路過唔到去啊，有車啊，即係我咁啊一路行啦，望住喺度行啦咁樣，跟住見到佢越行越快，仆街我就跟住佢越行越快啦。跟住咧快下佢跑入高第街，我仲記得，係高第街海珠廣場嗰個賣絲襪嗰度啊嘛，係大巴嗰度。跟住就見佢急急腳跑上樓咯，揞住個袋跑上樓咯。跟住我唔係想搶嘢，我想攞你電話啫咁樣。不過其實已經有抵觸㗎啦，可能唔係可能佢唔中意我間學校嗰啲人咯，我覺得係咯，即係對到校嗰啲冇人淨係佢自己啊。唔係，等講緊係佢係讀輕工追咗成條海珠橋過，唔係好中意啊！嗰陣時已經過橋啊嚇，唔係好中意啊！想得到唔係冇，都係合眼緣咯，就想去試咯。咁呢啲有挑戰性啲啊嘛，即係佢你又行佢又走喎咁樣，有挑戰性啲啊嘛。咁係咩？係咩開場白啊？嚇，真係hello 你好咁嘅咋，冇話特別開場白㗎。不如如果你依家你自己即係變個魔術俾你睇啦，而家就見唔少啦。唔係你喺路邊喎，即係唔係大家路邊啊？即係可能真係迎口迎面咁撞到啊！真係講真，而家就好少，唔係好少係淨冇啫嘛，即係冇咁樣去抄牌啦。即係如果你話真係需要嘅話嚇，都係我覺得都係按照有禮貌嘅套路去啦。Hello 你好啊咁樣係咯。即係我冇相機啊，所有冇光環加成呢啲情況下咧，我都係會 Hello 你好，
我想要你個微信，我覺得你好靚。直接啲會係可能，其實佢內心係即係係啊，其實咁啲人攞嚟聯絡方式。即係我覺得首先第一下陌生人嚟講，你唔需要扮到好真係好幽默風趣嘅，人哋可能加埋我哋呢啲年紀，人哋可能以為我哋即係唔需要 show 咁多嘢出嚟，係唔需要 show 咁多嘢，即係慢慢 show 啲，即係先俾少少真誠，簡單直接。喂，有人讚你靚仔，你都開心啦，係嘛？你都飄飄下，即係你唔理佢真係假嘅好嘅嘛，嗰刻係啦，係啊，我都睇樣嘅，就算讚靚都，即係你猥瑣咁樣讚人靚嘅話就好，人哋都會覺得有啲硬嘅。即係可能佢覺得佢自己係靚，佢一日落嚟或者呢啲時間其實聽唔少。即係你係話首先睇我哋閣下本身個樣，絕對啊，絕對啊。我成功率係即係都係比較容易，即係同呢樣有嘅關係嘅。係啊，一係核突報警嘅啫嘛，一係佢撩我啊嘛，係咁啊嘛，係唔同啊嘛呢樣嘢。咁啊係，我都試過拒絕過，即係就當其時喺 Hire 咁早3-4年前啦。咁有個女仔，我已經唔揾佢影相噶啦。咁佢又冇話要影相，佢直頭行過嚟，我可唔可以加你微信啊？跟住我話我唔玩呢啲嘅喎，我冇喎。係啊，我話電話冧咧，我跌咗啦，補辦緊。衰成點啊！即係點解會咁絕情啊？其實冇嘢㗎，即係我個男仔嚟講，俾人哋即係等於話我想約你出嚟飲酒，我唔得我戒咗嗰啲咁上下。係啊，我遇過近排都係。喂，出嚟飲杯，我唔得我戒咗酒，唔係我琴晚先見你入邊，我就今晚戒得唔得啊你？喂，你真係唔知再點問佢喎。我寧願去當場就唔加就唔加，即係唔好嘥咁多時間。係，即係會俾希望，唔好咁多古靈精怪。係你就係興玩嗰套噶嘛，你都係，你都係興玩古靈精怪，唔好嘥咁多時間，係直接啲。不過都係嘅。但係有啲女仔佢係驚你係會打佢，你唔加佢微信。喂你啫喎，我真係㗎，人性嘅，談到人性嘅問題，唔係你咪有啲即係出邊有啲新聞啊，咪話問攞女仔攞微信，個女仔唔俾，係啊，你有啲女仔有可能驚呢種情況，所以佢就即係有可能佢先俾你先，然後再刪你，都有咁嘅情況嘅。你咁啊係咪啊？你好難講㗎嘛。有時好似我點生得惡少少，其實我即係一顆善良嘅心嘅。咁但係你有時人哋覺得你以為有同咁啊係啊，你好難我哋又唔識㗎嘛。係啊，你好難講咁啊，即係變態或者係係啊之類咁啊。不過真係好難講啊！有時睇有可能佢本身唔係咁嘅人，但係佢今日嚟咧，佢抄咗30個牌。前20個都係死㗎啦，都係衰咗㗎。係啊，咁然之後嗰啖氣谷住，你係第30個，你又唔好彩，哇！我真係唔得，我爆呢個 moment，咁咪勾嘢搏埋。你好難講啊嘛，佢本身可能佢性格冇乜嘢㗎。係啊，你我真係冇辦法。係，哇！大佬，我由早上抄到晏晝，準備講晚飯啦，已經我一講攞唔到，我攞成日問咗20幾條女啦，仲要我連啲咩樣我都問過晒㗎啦，係咪先？啲掃地嗰種問過，都係唔得。第二度不要咁樣。係啊，咁我同自己講，呢個係最後一個嚟嘅。係啊，如果唔得，我真係唔知自己做啲咩出嚟。可能我快啲癲上嚟，自己驚自己就係咁樣。但係有時候真係會遇到啲咩情況，我好難講。就係咁樣。所以即係有時候係真係有啲女仔係驚我咁，所以俾你先會咁咯。係啊，會。喂，但係你哋會唔會利用一點？即係我就有少少心機。我唔會話直接喺佢手機度撳我嘅 number，我係攞出我嘅二維碼，叫佢掃我，即係添加朋友嗰個主動權喺我度嘛，即係唔會話撳咗。嗱，其實佢自己手機輸入咗，佢可能佢可能會 send 翻唔加咯。係啊，你咁樣會方便啲，但係咁樣都就好似係你借傳唔到佢，都係冇加嚟嘅，都係冇用嘅，都係掃啫嘛。係啊。咁唔係，如佢掃我嘅話，係即係好似你平時通過佢啊嘛。去水療係嘛？咁你去水療，跟住你到時你埋單走嗰陣時，啲龜仔舉塊二維碼俾你，喂，打賞下老闆咁樣成咁就嗰個鏈啊，OK 冇問題，冇問題，我俾小費你嘅，咁我掃啫嘛，係嘛？我掃完我唔俾你，你催我帳，我轉頭走啫，一模一樣啫嘛。呢個比喻可能唔係話好，我幾唔係話好一流，係啱，都係同樣嘅差唔多，我掃啫嘛，係啊，我有冇俾到你啫？即係佢唔俾又點都唔俾咯。同埋佢俾咗之後，佢都會拒絕你咯，冇錯，冇用啊！通過咗你之後都係唔睬你嘅啫嘛。因為點解我
青夏瀟灑哥係我偶像，係我啟蒙老師啦，因為我見過佢係，喂阿哈嗰條女都幾好喎，啊你話得唔得啊？我得，直播緊㗎，好肉酸啊呢對白。跟住，喂咁不如做嘢咯，我話好啊，做嘢啊，跟住話你首先係話不如我去先，我話我都影完佢咯，我覺得咩啫？跟住你話唔係喎，我覺得好好喎，我話咁你去啦，跟住你即刻去，跟住人哋唔俾微信你，跟住你直接屌鳩人哋咯。哦，係點屌啊？嚇係咩？竟然咁寫，咁睇嚟我係想打人嗰個。你係抄人個朋友，個朋友要爆。你係嗰個嘴型係從佢一拒絕，跟住一路噏到翻嚟，即係念念有詞嗰種咁樣。係啊，屌！嗰條咩料啊？你直頭係有啊，仲有一次再爆嘅喎。哦，食宵夜檔。玩完食宵夜嗰陣時係阿龍約咗3條女，跟住最尾係我阿龍。哦，你仲特登走去對面買咗支洋酒，你睇啱嗰條女話我唔中意飲啤酒，所以你即刻走咗去買支黑牌。唔知野價定黑牌嘅。啊，係啊。嗰個女已經識嘅，但係飲咗好多次酒㗎啦。係咩？喂，你講翻嗰晚你係得迷嘅喎，即係話啦。係啊，而家係。但係後邊最爆嘅係搭訕與得米啦。OK，咁嗰個留翻先啦。OK，搭訕與得米應該。咁嗰晚你得咗米嘅，你係途中唔見咗人係有2個鐘嘅。冇，係好快嘅，每次。你唔好亂講，唔係嗰晚我係唔飲得，因為我前一晚已經飲咗好多，我仲宿醉緊啦嗰陣時。唔好講飲得之唔知，你嗰晚係成功咗嘅。條女去撩我㗎。嗰晚我係同你講，我今晚會有個女仔上嚟飲酒嘅。咁跟住咧，係鬼你同我講，阿龍同我講㗎。阿龍都唔識嗰個。阿龍約㗎。唔關事，唔係你唔係講啊嘛，係有一晚佢去咗食宵夜㗎嘛。係啊。跟住係我嗌咗個女仔過嚟，然之後佢攬多個 friend 過嚟，咁然之後你就攬咗佢個 friend 嘅，係。反正下 part 嗰度可以留住先。就咁情況。反正有一次咧，都係有你份嘅。跟住我係飲唔到，跟住嗰個女嘅好主動，佢係突然間行過去，唔係佢突然間就話：你飲唔飲到啊？飲唔到，放低啦咁樣。係啊，咁佢冇話幫我飲嘅，佢就話放低啦咁樣。跟住我咪即刻放低咯。跟住後邊你哋捉鳩住我，跟住佢又幫我頂啊咁咯。跟住佢成晚係咁幫我頂走。咁就好上咗啦。咁好好聽啦。可以，咁一個你又覺得 OK 嘅女仔，跟住佢又主動又話幫你飲啊又成啊，咁你就你啦，係嘛？都好難得噶喎，好難得，你大把啦，我俾人焗飲啊有，幫佢飲嘅啫，即係幫佢頂嘅，幫佢頂呢啲，通常係要去到係咩老爺啊，咩嗰啲先有呢啲服務噶嘛，係咪？一般而家啲女仔點會？係啊，好難。你唔飲你唔飲咯，幫我咩事啫？慢慢擺低咯，幫你飲啫。係啊，會係咁。除非佢係好冧你冧到係不能自拔嗰個地步。即係好似話條女唔係主動幫佢，係真係好少。我有嘅，有㗎，有啲女仔都會主動㗎，佢真係。而家嚟講，我越嚟越少。係啊，我都係。而家即係我都未遇過啫嘛，真係未遇過。你即係幫我頂低調咗啦。冇俾一杯我又有。幫佢飲嗰真係有，講到慶幸，突然間落播，可能真係要揾間長實驗，係咪先？唔好飲咁多，大家嗰啲嘢。其實男女都可以主動嘅，其實最主要搭訕呢樣嘢係真誠啲、實際啲。真誠好緊要啊！有禮貌咯，係，有禮貌都好緊要，一定有禮貌。因為其實女仔係好睇呢樣嘢，如果你即係古靈精怪，好似好輕浮咁過去，你咯，好抵觸嘅。你咯。咁我其實都唔係啊！我見過你嗰次咪就係直接飲到即係大大地又唔係好大啦，清醒嘅，但係飲多咗嘅，興奮嘅，你直接行過去，喂，加個微信啦，你係嗰種嚟㗎。呢啲其實有時啲女唔係好 buy 嘅，梗係唔 buy 啦，跟住咪俾人拒絕咗，跟住你咪屌鳩人哋咯，念念有詞咯，你淨係啊，你咪屌鳩人哋咯。其實我覺得睇場合啦，有啲場合即係好似酒吧咁樣，你個變魔術嗰啲真係好使嘅，即係萬事萬靈。哦，佢咧 OK 㗎，因為你滿足到一個好奇心。同埋你即係嗰條女係冇互換咯。係啊，即係佢唔係話玩到咩咁，你行過去，喂，變魔術俾你睇。你又俾啲新奇嘅嘢，都唔係即係你。可能佢就係企喺度或者坐喺度，
可能就玩，你見到玩手機就知佢無聊啊，即係你嗰個時間就其實你觀察過嘅，唔係你要望，你玩咩魔術？你係咪攞張100蚊紙嚟啊？我變個魔術俾你睇啊！嗰啲咧，跟住一嘢咁啊變走咗100蚊嗰啲啊！唔係你見過啦，即係實有錢入心咯，即係魔術呢樣嘢係要有套路去由錢入心咯，即係開頭玩啲輕型啲嘅，後尾玩個魔術可以變到個手機號碼出嚟嘅，就加到佢微信嘅。第一個佢可能會對再後邊就變走你100蚊。反正就係我覺得即係喺酒吧入邊嘅話，呢樣嘢比較好啲。其實係沙石嘅，好啲咁啊，搞到我哋都想學先真係。有趣味啲啊嘛。難嘅其實。而家唔玩唔到啦。即係玩唔到啦。即係而家你係唔係開頭都可以嘅，即係玩啲簡單啲嘅魔術，然之後後尾再問，即係而家係問佢攞電話咯，就唔可以變咗電話號碼出嚟咯。問佢攞電話咯咁樣咯，都 OK。但係反正我覺得就個過程唔係咁，但係你玩魔術你都開口㗎，你冇理由走埋喂咁樣。好啊，魔術你肯定我係劉謙喎，嗰隻玫瑰花喎，咩隻咁？你係無定向嗰種，你我又咁樣咯。開場白係要有，即係我覺得就咁講嚟講去都翻返個主題，都肯定係要有啲即係真誠，係真。我就行喂，會唔會啦？變個魔術俾你睇咁樣。通常啲女仔係即係唔會唔使話，靚女，我見你好靚，變個魔術俾你睇呢啲，我即係你興奮。即係我一陣，喂，靚女，如果佢答你一個就我唔滿啊，咩人開咁啊冇啦，少啲咯，都有咯。佢可能會講佢唔滿。唔係啊，話喂變魔術俾你睇啊，我唔想睇喎，咁樣係會有嘅。哦，係。跟住點解佢唔開魔術喎？走。唔係，你會唔會咁講？有可能變到你想睇嘅。唔係有一晚好搞笑，得我同佢嘅啫。你仲記唔記得？我唔好記得。係有啊，就得我哋兩個，我哋兩個飲一下，跟住話去聊啊咁樣。咁我好真誠一套啦。咁我話不如一齊玩啦，咁樣你又自己一個人悶悶地，跟住佢話唔好，好啦，我走翻嚟，跟住到佢話，跟住我望住佢，跟住佢就話又係玩變魔術，跟住人哋直接拒絕咗佢。跟住第3次。我哋兩個一齊去，我話不如我哋一齊變魔術啦，一齊唱首歌啊！因為當其時可以點歌唱啊 open mic 嘅，係我哋話一齊唱歌，話都唔好。跟住然之後到最尾就係我哋兩個戇鳩鳩咁坐住喺下邊飲，跟住嗰條女自己一個行上去唱，即係純粹你哋係為咗玩啊，估得唔係啊，同埋即係同埋嗰陣時係因為喂，你作為一個老闆嘅身份，你係。就見到啲客咁悶啊！你想過去陪下佢，冇得咁悶噶嘛？即係雖然我唔係話想溝嘅。嗱正經咗啦，係唔係正經咗？係真係咁樣噶。係啊，即係有啲係真係你可能唔想同佢玩，唔想成，但係你都會係啊，有啲於心不忍咁樣。即係活躍下個氣氛啦。跟住你嚟到你個場唔好悶，跟住輪流去真係 ban 曬我哋兩個咯。係啊 ，ban 曬啊，會咁樣噶，都有。咁我啊經常有嘅呢啲嘢啊。你用咗咩方法啊？你係用錯方法啫係嘛？唔係，其實我嗰種通常我係基本係有 feel 我先走去抄牌㗎嘛，係嘛？但係你知我飲咗酒又輕輕浮浮咁，好唔好啊？好似你話齋，得唔得？得喎你，嚟攞嚟啊！你就係咁啊！你攞咩啊？微信都仲慢嘅嘛，就會咁樣，但係通常會俾人感覺唔係咁好。佢就係咁，我識嘅佢就係咁樣問人哋攞微信㗎，人哋以為你搞緊事嘅啫，其實係。即係咁會唔會咁啊？咁樣唔係好多時都係咁啊。嗱，有一樣嘢喎，Kim 哥有一樣嘢就超勁喎。阿 Kim 哥上一期講到就係話有條女係中意你大表，都係呢個藉口嚟㗎啦，肯定係大卡西歐。冇啊，佢就係純粹中意男仔戴錶啫。有啲女仔會㗎，可能真係有啲會。係咯。其實瀟灑哥你可以試下，你不如立起個衫就然之後扮問波太幾點嗰啲啊？戴住隻撈。有啲女係會嘅，我好中意啲着衫嘅男仔啊，有真係有。其實我真係有啊，我試過西裝。我相信呢啲係發自內心，佢唔係揾人家偈傾，自己諗到嘅啲嘢。咁你會唔會即係會唔會話 show 隻撈出嚟話即係喂依家幾點啊嗰啲咁嘅嘢？冇咁浮誇嘅，點會？呢啲太作狀啊！呢啲係真作係。你有冇遇過啲朋友真係即係好作狀咁問攞，或者失敗嘅例子比較你聽到想笑嘅？
即係比較失敗。有嗱呢個朋友可能會下期會帶上嚟。哦，係啊，佢有。咁我哋而家講個故事先。講個故事啊係點嘅？佢嘅故事，佢好中意開車嘅。哦，佢唔係而家冇做啦。邊隻開車先？揸啲啲，係真係真係開車，真係揸啲啲。有做過啦，但反正佢好中意開車嘅，佢亦都好中意車嘅。咁啊，條友仔咧好興啦，即係成日攬條車寫喺條頸度嗰啲咁嘅。有條車寫到頸度。好似嗱，咁你好似有啲人直接當頸鏈戴。嗱，好似嗰啲咩獵德嗰啲村民啊，好中意成抽鎖匙咁樣嗰啲咁，佢咁嘅象徵式咁嘅意思啦，佢係咁樣，即係好中意 show 啲車匙俾人睇，貴嘅啊，又唔貴喎，但係佢又覺得好似好型咁樣咯，係，即係佢有自己嘅諗法嘅，即係我覺得係，即係佢係點樣 show 啊？係有時即係好刻意啊，直接掛喺度定話我就係咁樣啊！今日好熱咁咯，即係真係掛喺條頸度，當頸鏈咁啊！係啊，係咁上下係。黐線啊！掛喺條頸度，係好過癮咧，朋友下期會邀請佢上嚟參。咩車嚟㗎？唔係咩靚車啦，10零20萬到咁樣咯，係。唔記得當時我開咩我都係。即係用咁去搭訕。佢唔係用咁嘅方式，佢覺得咁樣會容易，即係個 show 成功率會高啲，係啊，成功率咁樣會高啲咁樣，係。你有冇見過啲搞笑失敗？即係或者失敗嘅例子啊，或者成功你覺得係可參考嘅例子啊？衰嘅我啊見得多喎，落最落嘅，即係唔好嘅，你覺得？唔係我自己啦，啱先已經講咗啦，係啊，即係輕佻嗰啲，係好唔係好得嘅，基本上都係。我呢種有時啲狀態嗰啲，我覺得你見過啲 friend 咧？係啲朋友啊，有時有試過行埋喂，俾叔叔攬下，其實唔識，係啊，即係唔識嘅，唔識嘅，完全唔識嘅。叔叔攬下咩事啊？我見你幾得意，應該可能需要啲關懷。我適唔適合啊？咁係唔得嘅。係衰咗嘅，係，但係我都係搞笑嘅呢樣嘢。有冇試過得？我都覺得好好笑嘅。係啊，好笑得啖笑啊，得啖笑啊，得啖笑係啊。呢個係 O K 啊，而家好多 friend 啊，罩住都係成日攞嚟用。我知，其實依句係首先係你做起先嘅。係，我嗰陣時一落車，嗰陣時翻工嘅，定唔知唔係翻工定係，反正係翻公司啦，定係排練定點樣啦。咁一落車咁啊，見到條女幾好喎。咁當時我唔認唔到佢係原來我哋嘅同事嚟嘅。反正我一見到好，我走埋去。當時係，因為我前面有好多種 wing 即係嗰啲宿醉啦感覺。你喺條街度望到定係翻到公司？我落車就係珠江道落車啊嘛，咁見到條女行過咁幾好啊，咁着短褲咁啊，喂，叔叔攬下，係咁樣啊，係，人哋咁樣望住你，好彩識嘅原來，係啊。哦，即係後邊係邊個啊嘛？阿瑩啊嘛，你見唔見？阿瑩啊，即係以前嗰個我知，叫咩叫 Echo 啊？唔記得咗。係啊，叫 Echo 係。你直接就係咁樣，就係咁，所以咪跟住班友仔咪攞嚟抄咯，班閪佬。佢肯定會俾個眼神，佢真係咩喎？由頭打。係啊，我知佢咩。究竟有幾多先？俾叔叔攬下。我知佢嗰啲性格係啊。就係咁情況係，唔係就攞就係呢啲啦。就你唔會試好多次係嘛咁樣？咁我又唔係成日出手嘅，講你搞到好似識魔咁唔得嘅，整下先啦。你應該係成日出手嗰陣。如果唔係我呢啲係有啲危險，我哋報。其實我係鬼鼠型嚟嘅，即係你係默默咁樣去嘅。你落車直頭喺後邊，佢係一個行喺前邊，跟住你一嘢咁樣後攝埋去，喂，俾叔叔攬下嗰啲咁嘢嚟㗎啦，係。出到街個碌柒，出得。哇！真係係啊，所以咪我覺得係，喂，真係你有冇試過成功過呢招？係冇嘅，純粹搞笑嘅，得㗎，一定得㗎，唔得㗎，邊度得㗎？你啲啊分享咩成功嗰啲，我想揾你學下嘢啫。我呢啲唔得，我當其時我求其借部相機，我好似當其時就喺3樓，我求其唔知邊個，我唔記得咗邊個啦，話我想識個女仔，我話佢叫我去，我話唔去，我玩緊，跟住我話你攞我台相機過去扮啦，咁佢真係去扮，又成功咗喎，我唔知佢影咗啲咩出嚟㗎，因為我冇睇啊。其實你揸部相機嘅話好容易嘅啫，我覺得呢啲有光環啊，光環。基本上
都你自己會自信心都會增加咗幾分嘅。唔係你覺得呢樣嘢係自己工作嘅一部分？唔係自信心，其實喺對於人嚟講係少咗一個防備心。係啊，即係可能原本係哇你喺後邊攬我啊叔叔哇咁我肯定防備到82%啦係嘛？咁但係如果我去到呢個場，跟住你話你係 DJ 你係攝影師你係老細啊各方面，咁個防備心就會逐步咁低。工作人員咯，你係合理化咗，係啦，跟住然之後你再點樣去膽大心細啊？咁啊睇你自己啦，係嘛？睇餸食飯咯。因為以前好似自己開酒吧最容易溝嘅嗰啲，真係服務員咯。啲服務員係好容易嘅咋，溝翻服務員啊？唔係啊，溝客啊，佢中意玩嗰啲啦，溝客啊。服務員係超簡單，服務員就可以溝客。係啊，因為佢咁，但係有時即係我唔係話咩啦，呢個職業冇分貴賤嘅，係有服務員好正嘅，或者體驗生活嘅咯。咁但係有時啲客人會唔會覺得可能服務員我唔中意啊？會唔會咁樣咧？咁我要問翻佢先知道，但係我見佢即係佢係成功嘅喎，即係佢係成功嘅案例多。其實冇投訴啊嘛，係嘛？係有講翻個顏值嘅問題嘅，個服務員肯定係個樣都係靚仔先會做呢件事。一般啦，冇可能話係其貌不揚啊，可以成功。有特長，有特長，係唔出得街嘅。邊度特長？就係你估嗰度。佢不過佢有特長嘅，死女係。呢個係性格即係佢係，即係佢有少少走，佢真係哪怕你拒絕佢啦，不到黃河不死心嗰種。係啦，佢成晚就女你，一定要係就係你嗰種啊，鍥而不捨嗰啲。我唔係啊。但係佢唔同，佢唔會鬧人嘅喎。我會鬧人㗎，呢個係我鬧。其實開始我當初佢啱啱講翻出嚟，我都唔信嘅，我有件咁嘅事咩？後尾講到，後尾我屌喎，咁我嗱就係我啦。係啊，即係你嗰個 moment 係諗緊乜嘢？肯定會㗎啦。個 moment 係佢因為做過太多呢啲，佢都唔記得。但係一講到原來會鬧人，係我啦，係你係自己嗰啲作風啊，係嘛？即係佢忍唔住。正常㗎，我覺得係正常又佢係一定係唔正常嘅。做乜嘢？點解唔通過咧？咁點解唔接受咧？即係做 friend 啫，又唔係做咩？瀟灑哥係嗰種，你最好就係一開始就拒絕佢，即係你即係從食宵夜開始就唔去啦。唔係你加個微信，你一係就唔話唔得，好啦。加完之後你唔通過，如果俾佢第二次有機會見到佢咧，係啊，咁佢了解喎，佢啊爆晒粗噶啦，一定係噶。其實大家都知啊，即係個女仔啦，冇講條女咁粗鄙，即係個女仔以後大家得唔得？有冇機會？其實由你第一眼加微信嗰刻，你已經知道試下發展成點。係啊，你係知，因為大家你有眼神交流有 feedback 嘅。係。佢望你，你望佢，你問佢俾微信嘅時候，你留意佢表情，佢開心。佢興奮，可能佢期待緊嘅呢件事，突然間OK 啊，咁樣會係嘛？即係如果唔中意嗰啲，會諗一諗先嘅。係啊，我覺得係。呢邊我啲 friend 呢個係咁樣，即係我哋講緊係出去平時大家朋友做嘢之間。如果係OK 俾你嗰個，你會第一時間好開心啊！佢唔會毫不猶豫。OK 我信你信我會咁咯。即係有啲其實唔好想俾你嗰啲，你望望。其實可能一陣間要翻隔離房喎，咁不如見到面再加啦。嗱呢啲就出事啦。咁呢啲唔使問即係你唔好再心存希望或者抱住僥幸嘅心理，佢同你係俾個期望你，即係唔會話係同你玩下，其實直頭就唔想理你啫嘛。唔好嘥時間，直接下課。所以你會知道啊。喂，其實瀟灑哥，我有樣嘢好想問你，你有冇試過即係話你喺一樓打碟嗰度咁耐啦？咁你有冇試過即係一路打碟，跟住你同一個女嘅眼都係一直有交流，一直有 feedback 咁樣啊？即係都會有出現過嘅，但係唔多咯，因為其實講真，你知嗰期啲女係一半係工作性啦，都會有。咁唔係啊，係啊，你全程同佢有眼神交流，咁然之後你最尾你係點啊？我係等㗎，等佢埋嚟㗎，等佢。咁如果揾嘢都得閒啫，唔係咁。如果你係啱好，你落鐘啊，落鐘佢唔喺度㗎啦，好多時嗰啲。唔係，如果落咗鐘佢仲喺度咁樣，佢又未行過嚟啦。我會嘗試下咯，又俾叔叔攬下嗰啲啊，好正經嘅。啱啱啲歌啱啱聽啊，都係咁喂空調好似大咗喎，
啲叔我不如咁啊，我使唔使教細少少冷氣咁啊？你即或者人攞張氈你鋪下隻腳啊，你咁咪鋪短。喂，我覺得你又好重心機喎，即真係好想咯，唔係好想得到你明唔明啊？會諗啲細心啲嘅嘢。因為呢樣嘢係本身你喺台上邊落嚟，人哋已經知道你係 DJ， 你再話啱先啲歌好唔好聽，我覺得就已經多咗啦。但係你話喂，我覺得個空調大咗，使唔使叫人調翻細啲？哇，咁樣係會，其實咁樣亦都彰顯到你嘅係咯係咯係都係。首先你咁樣做，即係我認為我個人認為，我覺得有時都彰顯到自己嗱。喂，其實我唔係喺度打雜㗎，我可以搞啲其他嘢㗎。起碼搞空調冇問題。我呢好柒㗎，我都係多一個細心咯，係啊，細心，同埋你有留意佢咯，呢個緊要咯。又著到咁短咁啊，係嘛？細緻嘅關懷呢個要睇場合啦。你喺地鐵站冇人，哇！呢條裙端要凍啊咁樣噶嘛？冇錯，睇環境咯。係，即係你冇理由趕時間，我叫地司機開快少少咁講。唔係即係你要做到嘅話係有型少少，有型。嗱，而家2分鐘，我叫1分鐘之後到，係有型啦。但係如果係你抄牌唔成功，你屌嗰啲都係客嚟噶嘛？我唔知係咩料啦。咁如果你再見到你，唔係好尷尬？唔會㗎。佢其實冇乜記憶點嘅，人哋即係其他女仔冇乜記憶點，即係你會有記憶點，但係佢冇乜記憶點。佢使乜理你？可能遇到萬遇唔少呢啲咪即係傻。係啊，嗱，呢樣嘢係真係㗎。點會刻意去望住你話係你啊？仲要點翻你上咁樣唔會嘅。即係下次都唔記得㗎啦，大家都。係其實可能除非佢可能佢真係聽到好硬意，做得好深入。佢突然間個腦斷咗路，佢話一定要搞緊你啊，咁樣咁佢可能唔記得你咯。即係佢突然間同你 friend 講話今日遇到邊個啊咁樣，我係好唔順，係咁可能會認得你，但係其實正常可能唔會。即係你做咗咁多嘢，即係你咪只要佢咁樣話咁樣係嘛？你點啊？咩八婆啲嘢咁？你都輕輕屌佢兩句就算㗎啦。我啲咩料啊？係嘛？睇得起你先撚加你，唔傻啊你。有冇啲係俾你話之後係成功咧？啊，你 OK 喎咁樣咧？應該都會有。我希望有啊。係冇嘅都係。嗰個真係爽啦！如果係咁都可以俾你，幾特別啦。其實我幾特別啦，我幾特別啦咁樣，即係咁講起碼。歸根到底都係睇睇款，係啦，睇啱唔啱顏值咯，顏值係好重點嘅。你揀緊對方，其實對方都揀緊你嘅，即係冇話邊個去開口去搭訕邊個先。而家好興嗰句嘅，你以為人哋係獵物啦，其實你已經成為咗人哋獵物啦。係啊。但係我覺得即係如果係變魔術呢招咧，個樣差少少都 work 嘅。都 work 嘅，即係個女仔係無聊嘅狀況下，真係 work 嘅，因為佢係真係無聊，你變魔術俾佢睇，啱㗎，其實係玩啲小玩意俾佢睇啫，最後尾個結果係咩佢唔知啊嘛，即係佢唔係可以，我覺得係好㗎，玩魔術就係好彩嘅靈魂係好重要，係啊，但係你冇可能無端端喺條街見到條女喺度等緊公交，跟住我變個魔術俾你睇啊啦，咁樣環境呢個咧就睇下你點去做啦，即係你自己話自己係一個自媒體博主啊嘛，可以係。我就喺條街入變魔術俾人睇。我哋拍緊嘢嘅，我拍緊嘢嘅，我嗰邊有 cam 嘅你，但係唔好望住咩白痴咁樣。你講起啱先，你話即係你之前同我講咧，啱先你話每日都要嘗試揾10個女仔，要鍛鍊自己膽量。你聽日要去啊？你聽日要去咁做？唔係，我以前同我 friend 日都係 DJ 嚟嘅，好撚傻，亦都係試過飲完酒成日去試嘅，特別早上飲到天光。早上飲到天光6點零7點鐘，等人哋翻工嗰陣時頭班。跟住無聊都係冇嘢做嘅，咁我兩個人都係傾偈，就不如我哋玩鍛鍊膽量嘅遊戲啦。我聽同我講，你哋都仲要鍛鍊。例如咧，咁，佢就話嗱，例如我哋而家衝埋去個報紙檔度，然之後攞去30份報紙，然即刻走，唔俾錢嘅，跟住。咁佢又追埋嚟點講咧？跟住教壞人嘅喎，唔係講笑，佢一追埋嚟即刻講話，我哋係南方電視台喺度拍緊嘢，我哋有部 cam 睇望一望嗰邊嗰啲。你真係試過？真係試過，跟住繼續跑，好多嘢搞，試一樣嘢，跟住又試下啲有啲人咪6、7點咪好趕住坐班車，係嘛？即係趕住翻工，哇！真係玩到冇得玩，即係啲人咪逼上巴士，哇！嗰部車啊，譬如話2號車到啦，我哋衝上去，俾我攔住佢，唔俾佢上，唔使傾下偈先啦。可唔可以借2蚊過嚟啊？我真係唔夠錢搭車啊，係唔俾佢上啦，佢坐一部車，我真係唔好意思咁樣。我啱先揾到原來我真係有散紙，唔使啦，唔該你，拜拜。係咁樣玩到咁癲，即係你啱啱講起嗰個話題，大家好有興趣，因為我係試過。
係同有試過，跟住又走埋去啲環衞工人喺度拖地嘅，哇！你好辛苦啊！我哋其實好尊重呢份職業咧，為我哋祖國貢獻咗好多。你可唔可以俾半個鐘時間我俾件衫我著，我幫你掃啊？佢真係俾你，佢梗係唔俾你啊！知幫件衫我掃翻嚟，我幫你搞先，食住煙先啦咁。係真係會玩到冇嘢玩，係會試過啲嘢，真係試過。咁所以啱先你講起呢樣嘢，我突然間有興趣咁樣。O K 啊，我覺得你繼續啊做呢樣嘢。係啊，係可以試到鍛鍊到自己嘅膽。但係我做你 keep 住做呢啲嘢，如果拍低係紅到喎，絕對。以前係冇呢樣嘢咯，以前我講緊10年前冇。再嚟咯，即係真係為咗好玩。但係10年後係冇嘢做啊，飲係跟住係冇嘢做。喂，其實我都想問埋咧，即係之前成日聽人哋講啊，你咪入咗去呢個公廁度啊？係咪公廁嚟啊？我原述翻啦，嗰陣時我哋喺小港路，你記得啦，老地方。咁嗰陣時係咪有班新疆妹嗰次啊？你講緊嗰次係？唔係嗰次。早上6、7點，然之後你小港路隔離宵夜檔嗰間宵夜檔隔離咪有間公廁嘅，嗰啲殘疾客咪單間嚟嘅，跟住你自己入去，我當其實係見住開住門噶嘛，你自己入去，但係出翻嚟你係攬住一個上身赤裸嘅農民工咁樣未瞓醒嘅，跟住你仲行過嚟話，喂，呢個我兄弟啊，唔係5蚊膽，相見恨晚啊嗱。最搞笑嗰樣嘢係，你係咁樣同我講嘅，你話，屌我入去，佢喺度屙緊，我咪幫佢關門咯，係嘛？咁佢屙完，我咪咁咪輪到我屙啦，係嘛？咁佢想出去喎，我梗係唔俾佢開門啦。咁啊有道理喎，咁我咪經邏輯口嘅，跟住我咪叫佢等埋我咯。我咁噶，不過然之後人哋又真係等埋你，仲要真係出嚟又話相逢恨晚，又咁樣飲翻杯。可能佢考學咗好耐咧，會唔會？人哋都未瞓醒咧，人哋一行過嚟。嗱呢個又係搭訕啦，又係搭訕。搭訕咧係無分男女、無分年齡嘅。我哋又翻主題啦，好電視㗎嗱，我哋冇離題㗎，我哋其實可能我哋而家總結到呢個時間都係翻主題。係啊，哇！即係呢有男搭男，女搭女嘅啫。呢個最緊要係，我覺得佢總結一個好緊要嘅重點。大膽，即係唔好怕醜啊！大家都係冇怕醜，因為你冇嘢領咯，除非你好撚靚仔。係啊，呢樣嘢係咁。係啊，唔係嘅，好撚靚仔都係一樣嘅啫。我覺得，即係你去嘅成功係唔但係你靚仔就唔需要搭訕，因為人哋搭你㗎嘛，會唔會係咁？哦，唔係㗎，有時真係有啲女仔係真係即係硬靚仔你都唔會答嘅。就即係意思話，就算好靚仔，你好難話等到哇條女或者係中意女仔，佢都主動埋嚟㗎嘛。即係始終都係男性，都係要主動啲嘅。嗱，聽咗大家講咁耐啦，即係多唔少60分鐘，總結其實都無非嗰幾個字啦：膽大，心細，唔好怕醜，即係面皮厚，面皮厚咯，係面皮厚，其實就係咁嘅啫嘛，係大家吹下水咁樣，係啊，聽到就聽啊，搞笑就搞笑，係咪啊？咁啊係咯，我哋都係咁樣玩，咁咪咁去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反正我覺得去就50，唔係去就50，得兩樣嘢嘅啫，係啊，一得人得，10、100，係啊，冇中間位嘅，都係唔會話係俾機會你等待嘅。最緊要都係有禮貌咯。係。呢樣係我都可以好申請同大家講係有禮貌好重要。係啊，冇俾人反感。即係如果串貢咁，我基本上係都會衰啊！出事。OK，我哋今日就到呢度啦。好多謝瀟灑哥啊，拜拜。